每日晨佢做下 call，我哋欢迎大家跟黑猫一起练日文。今日咧要睇嘅新闻呢，就系、是、关于其他嘅，即系最近可能都系睇得多疫情啊，或者系战争嘅新闻啦、啊。咁咧，我哋今日咧就睇翻咧，同我哋日常生活有啲关系嘅，就系、是、关于呢一个食品加价。咁咧，我哋就一齐睇下呢个新闻系讲啲乜嘢噶啦。妙将チルメラ一品チャ上げ六月出荷分 明星食品は、チャルメラや一平ちゃんシリーズなどのカップ麺や即席袋麺、カップスープを6月1日出荷分から値上げすると発表しました。対象となるのは、およそ90品目で希望小売価格で6%から12%、オープン価格の商品は出荷価格で11%から14%引き上げられます。例えば、 明星チャルメラ5色パックシリーズは555円が615円に、明星一平ちゃんみ店の焼きそばシリーズは193円が214円となります。原材料費や包み材費、物流費などが高騰していることが主な要因です。これらの値上げは2019年6月以来3年ぶりです。明星食品は、

到至的例えば、明星チャルメラ5色パックシリーズは555円が615円に、明星一平チャイオミセの焼きそばシリーズは193円が214円となります。La Yura m i チャルメラ5ミューパックシリーズは、ネガサウガッ

咁啊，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原材料啦，呢個包裝費啦，同埋物流費咧，都係飆升，都係升緊啦。咁所以咧，佢就要加價嘅。これらの値上げは2019年6月以来3年ぶりです。呢啲價格嘅上漲啦，係自從二零一九年六月開始咧，係三年以嚟首次嘅，即係咧話佢三年都冇加過價嘅。秒上食品は コスト削減に取り組んできたが、企業努力だけではコスト上昇を吸収できない状況と説明しています。この明星の作品は、彼は非常に努好きで、彼は長期的に高いでしかし、彼はもう一度、高いです。彼はもう一度、高いです。彼は、彼はもう一度、高いです。だから、彼はもう一度、6月に行きたいです。 係，咁咧以上咧就我哋今日要睇嘅新聞啊，咁唔知大家有冇食開呢一個嘅系列呢？咁啊，我記得呢，除咗呢一個嘅系列之外呢，之前有個好出名嘅國民小食、那個那個、呢，嗰個一碌棒呢，美味棒咁啊呢，十一呢。 呃、即係以前係十 y e 嘅，咁、嗯、佢都加到十二 y e 嘅，然之後呢，嗰、那個公司仲因為加價呢，然之後感到非常之抱歉啦咁樣，咁啊所以呢，日本都唔係一個好輕易加價嘅地方，咁但係呢，嗯、真係可能通貨膨脹得太勁啦，又或者係一啲、呃、成本等等，譬如頭先講到嘅原材料啦、包裝啦、物流嘅上升啦，咁所以呢，都唔可以唔加價嘅，係啦，咁啊喺呢一個疫情之下呢，大家可能經濟好。 好差啦，好多人失业啦，咁啊仲要承受呢啲食材加价咧，咁啊大家都好辛苦噶啦。 咁啊、嗯，希望呢個疫情可以快啲過去，咁、嗯、啊，大家就盡快有翻一個正常嘅生活啦。咁、嗯、啊，希望經濟可以快啲好翻啦。咁、嗯、誒、嗯，如果大家咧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中意咁樣間中睇下唔同嘅日本新聞啦，誒、呃，可以係了解下多啲日本嘅新聞啦，或者係透過呢個新聞去學文化，或者係做一啲聆聽嘅練習等等都好啦。咁、嗯、啊、嗯，如果你中意呢啲嘅影片咧，記得幫我訂閱、贊好同埋分享出去啦。咁、嗯、我會繼續努力嘅。我哋就禮拜三嘅影片再。